開口中嘅第三部分1到100，咁 user 答50嘅話呢，我哋需要調整翻個 num1 或者係 num2 噶啦。咁正話已經處理咗呢，出咗範圍以外1同埋5呢兩個範圍嘅嘢啦。咁跟住我哋處理翻中間呢2、3、4呢3個範圍啦。咁當 num1 係1 num2 100，answer 係70嘅時候呢，咁個 user 呢可能會答3樣嘢。第一可能答中啦，第二可能會答細個 answer 嘅，第三可能會答大個 answer，有3個可能性。咁第一個可能性先啦。咁如果佢答中咗嘅話，當然係中啦。咁如果佢細個 answer 嘅話呢，咁我應該改邊個呢？1至100，佢答50，咁所以答應該係咩呢？我哋會改嘅 num1 係50至100嘅。咁而下一個可能性呢，就係佢答嘅 input 係大過 answer， 咁於是呢，我就會改個 num2 嘅1至100，佢答80，咁所以呢，就1至80。咁於是個 program 咧，你繼續寫落去嘅時候呢，就係如果 input 係等於個 answer 嘅時候，中呢就會 go to and stop to， 就去影格2噶啦。影格2有 game over 嗰個字嘅。咁但係如果唔中嘅話呢，有兩個可能性，一係就細個 answer， 一係大個 answer 啦。咁所以如果 input 細個 answer， 即係第一個情況嘅話呢，咁我就要改個 num1 噶啦。咁點改呢？就係 num1 等於 input。否則嘅話，即係 input 係大過 answer 咧，就會改嘅 num2 係 input 啦。咁啊，再望一次啊，3個可能性。如果個 u input 係等於 answer 中咧，就 go to and stop to 影格2。否則嘅話咧，如果個 input 係細過 answer 咧，就改 num1， 否則就改個 num2。咁我哋撳 Ctrl Enter 試一試。咁於是1至100啦，咁個答案係77嚟嘅，我哋答55咁。55係細個 answer， 咁所以就改 num1 啦，55至100啦。咁如果我哋今次答嘅係88嘅話呢，咁會改邊一個呢？就改個 num2 啦。咁如果我哋答中嘅話，就會 go to and stop to 啦。咁最後呢，我哋睇埋個影格2啦。咁影格2呢，就有一個 game over 嘅，我哋可以擺個按鈕落去。咁喺按鈕上面呢，我哋可以撳 F9 咧，然後再打呢個 program 去按 press 啦。input 或者 u input 等於冇嘢 ，MSG 等於冇嘢啦。Go to and play 1去翻影格1嘅。咁除此之外呢，我哋可以加聲音落去啦。首先我哋將一個聲音拖落去呢個元件庫啦，加咗落去之後呢，我哋去翻我哋嘅影格2，揀翻個屬性。咁喺屬性度有個聲音嘅，本來係冇聲音啦。咁我因為加聲音落去元件庫呢，我哋有聲音可以揀啦。咁一到呢個影格就會出聲。然後再撳 Ctrl Enter， 成個 program 就完成咗噶啦。